就到咗我是經手人，我飛鴻又走出嚟同人玩街訪啊！咁疫情咧都過咗半年，對於佢哋有啲咩影響，有啲咩選擇，會唔會記起佢嘅屋企人呢？我哋一齊睇落去啦！同你做關於疫情嘅訪問啊！好快啊，2分鐘。野生捕獲啊！我其實疫情而家咧持續咗差唔多大半年啦，對你最大嘅影響係咩？學習方面，學都冇得返，梗係影響到啦。冇得開工咯。最大影響咪冇得開工咯。戴口罩，日日就喺屋企，冇得唱 K，少咗見朋友嗰啲咯，都係。冇得同 friend 玩。即係因為我好多 job 都係出 trip 啊咁樣噶嘛。因為我本身係開鋪嘅，咁我又自己代理咗啲護膚品生意嗰啲，租都交唔到咁樣。好多嘢都全部停晒。我都好大影響，因為我有80%嘅收入都係冇咗咯。拍戲嗰啲又停啊，自己生意嗰啲又停啊咁樣咯。有一個月係0蚊咯，好在朋友借錢俾我先過到嗰一個月咯。揀2樣嘢可以回復翻正常。社交見少咗朋友，唔使戴口罩，同埋去旅行咯。去旅行先啦，去旅行先啦，家人咯。咁屋企人得一個啫喎。你喺我下邊搞乜嘢啊？我寫個雜誌啊！即係屋企人咁樣啊，即下就去嗰邊咁樣。聽到佢哋講就叫佢哋唔好去咁樣。而家開口埋口都身體，即係祝身體健康。今年真係好多人走啦，我今年係走咗4個朋友，所以令到我好想珍惜身邊嘅人，特別係我媽媽。即係我有朋友19歲就走，我會更加擔心我媽媽。多咗食飯嘅，真係工作唔穩定就會變咗好想揾好多工作，就會填滿晒自己啲行程。但係今年就會相對真係主動會約多咗朋友或者屋企人食飯。即係返學嗌唔返啦。返學唔返啦！係啊，唔好讀書啦，去日本發展啊嘛！有冇同佢哋交流多咗？都對住咯，親口面對面叮囑咯。有咩鼓勵嘅説對香港人講？珍惜眼前人。每一位都健健康康，就唔好俾個病毒去侵蝕到咯，係啦。屋企人身體健康啊，朋友 DSE 加油啊！屋企人辛苦咯，咁疫情都要出去工作，希望考完 DSE 快啲出去玩。香港加油！同埋我見到好似參加全民造星啊，加油啊！同埋鼓勵説話俾香港人咧。雖然成日喺屋企，但係唔緊要㗎，我哋啱啊喂！你講乜嘢啊？Gym room 開翻啦，記得做 gym。啱啊，身體健康啊！大家皮膚會好啲。連塊面都幾滑，不過唔知對唔住，頭先語氣重咗少少，唔好意思。我覺得真係珍惜眼前所有嘅嘢咯，即係無論人定係你擁有嘅任何嘢咯，即係好多嘢係真係冇咗就係冇咗，翻唔到轉頭嘅時候，你要更加珍惜你嘅未來咯，唔好放棄所有嘢。香港人加油！香港人加油！好感動啊，聽到我，多謝你啊！好啊。關於疫情嘅訪問啊，2句説話啫，好唔該。